嘉年華邊個攤位最易中獎？為咗認真對待今年嘅聖誕，我哋每個攤位玩10個代幣，就睇下邊個攤位最易中獎。男士請注意，呢個係陷阱，個個都好想喺女朋友面前 show off 呢個咧，死緊。唔好意思 ，Curtis，可唔可以幫我攞住隻公仔先？玩啦，哥，拆擺好啲定穿針好啲啊，哥哥？穿針 ，OK。穿針，收到你。耶！I told you。哇！都話唔難㗎。哇！連勝喎！今年係我贏得最多公仔嘅一年。你冇試過玩2000幾蚊啊嘛？呢個未玩過。係咪 Lulu 柱咩嚟㗎？係啊！呢啲擺明呃人啦，你當我 Lulu。人哋唔知咩叫你當 Lulu 㗎，冇人識㗎，冇人識㗎啦。Very nice。得走第2個禮物啦 Yes。哇！耶！佢又有獎啦！有啊！哇！獎！喂！好啊！唔該晒。 Thank you。你哋啊，啱啊！好啦，走啦，唔准玩啦。Yellow，我哋贏咗11隻公仔，最易贏到公仔嘅係擲紙牌超時空射手，同埋鴨子魚。用2個 token 就玩到啦。咁我哋總共用咗幾多錢啊2000幾蚊咯。唉 ？Curtis 最少公仔，需要接受大懲罰。加油啊！我睇袋得㗎啦。拜拜 Curtis。哇！拜拜。哇！哇 ！Curtis， 我揮手啦！佢係咁高啊 Vertical limit completed. 有冇瀨尿？有冇瀨尿？好彩着咗3條褲。